好啦，我而家咧就喺呢一個新高登上邊咧，就去到 Amaze PC 嗰度嗰個專門店嗰度嘅。咁你見到而家呢一部咧就係、Amaze PC 嘅 N10X 版本。N10X 嘅版本嘅意思即係話佢係10寸 mon 啦，同埋行呢個 XP 嘅。咁你見到咧就係、呢個白色嘅版本啦。咁佢而家咧就出咗幾嘅顏色嘅，咁就有白色啊、黑色啊、粉紅色啊，同埋紅色啊、藍色都有嘅。紅色都見呢一部嘅。咁但係而家喺台面你見呢部 Amaze 咧，咁佢呢一個版本咧就係呢個N10XG 啦，同埋 N10LG 嘅。個 G 嘅意思咧，即係話有個 HSDPA 裏面嘅。咁佢哋自己就叫做3.75G 嘅意思，就係話佢係 HSUPA 添嘅。咁又內置埋 GPS 模組啦。咁所以其實你 X 咧就代表 XP 啦 ，L 咧就代表 Linux 版本嘅。咁呢個 XP 版本其實冇乜特別啦。咁就不如睇下個 Linux 版本嘅。呢一個咧就係 Linux 版本 N10L 嘅。Amaze PC 啦，咁你見到其實嗰個樣咧全部一樣嘅，咁最特別嘅地方就係佢呢個位置咧，個 touchpad 嗰度咧係你唔會見到有一個框框嘅，係一體化嘅。咁啊 left click right mouse 啦 ，Amaze PC。咁呢個 Linux 版本你見到其實有呢一個 Firefox 啦，而呢個 Linux 咧就係問過就係用 Ubuntu 嘅，咁就其實都可以睇到晒你其實喺見到有 Home 啊、Network 啊、文件啊、音樂啊嗰啲全部都可以用到噶啦。先，咁啊而家進入嗰Firefox 嗰度啦。咁就我未知佢呢個有冇到連線，咁就應該都得嘅。咁我就問過咧，其實而家大部分人都係買 Linux 買呢一個 XP 版本嘅啦。Linux 版本買翻去咧，其實佢都會有埋個 driver 俾你哋，咁所以其實你想自己轉翻做普通嘅 Linux 版本，普通嘅 XP 版本都冇問題嘅。咁就用翻 Firefox， 不過呢度好似可能 connect 唔到啦，咁所以就上唔到網住。咁就大家如果有興趣咧，想睇多啲關於 Amaze PC 咧，咁其實我哋自己都會報導翻嘅，我哋都會有機會借部機翻俾大家做一個測試啦，我報翻一啲結果俾大家睇翻嘅。咁就有興趣嘅去翻新高登，咁就呢個鋪號咧我都未知，但係就應該係 Amaze PC， 大家可以嚟睇翻嘅。我哋收睇，拜拜。